咁我哋啱啱完成呢一個直播，係做咗一個嘅係櫻花上下。咁呢個靚女嘅嘴型都幾靚嘅，做出嘅效果係非常之 natural 嘅。佢都係一個靚女嚟嘅。早講人都好靚。啊！鬆近啲俾大家睇下先。中唔中意啊，靚女？超級中意。超級中意啊！非常之襯你啊！笑一笑啦，咁笑得咁靚，係咯，好襯你啊！周不時都係有啲靚女 model 都幾好。OK。